Hello， 欢迎咁多位嘅听众朋友咧吓、啊，就翻翻嚟今日周五版国际大棋局嘅第二节。咁啊，今日系6月17号啊。咁啊，台长，咁啊，上一节咧，我哋讲完啲香港方面嘅资讯啦。咁啊，今节翻嚟，我哋讲啲咩好啊？嗱，我哋要兑现嗰个承诺啦，因为琴日我哋就即系讲咗啊，澳门嗰个赌业吓，咁嗰个最新嘅状况。咁当其时我哋已经即系预告啦，就因为呢个新哥嗰个二太啊，蓝琼英女士咧就系癌症病逝，佢喺养和医院嘅，就即因为嗰个病嘅问题啦，就过身。咁咧，我哋都睇到又係話嗰個佢嗰個身，即係嗰段歷史啦嚇，好吸引人啦嚇。咁亦都我睇到喺嗰個何超儀啊嚇，即係佢幾位嘅即係子女啦嚇，特別何超儀。咁佢喺嗰個網上嗰時候咧，佢都有，佢就反而咧就提嗰個係珍寶海鮮房啊，佢提到係呢個童年回憶。咁咧，但係咧就反而啊，佢嗰個母親啊就過身咧，佢未必咁想提。咁我諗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哋都即係可能觀眾本身、聽眾本身都好有興趣啦。就係、是、第一就係阿新哥同埋佢幾位太太嗰、那個情史啦嚇。咁嗰個我諗都係好浪漫啦。咁另外就係、是、二房方面啦啊，即係算我哋用，我算我用一個好通俗嘅講，即係好俗氣、好通俗嘅講法，就幾位子女啊，包括啊。超瓊啦、超兒啦、啊何超瓊、何超兒、何猷龍啦，其實都係相當之即係有成就啦嚇。咁、我覺得即係呢度亦都可以講講佢哋嗰個即係未來嘅動向。咁當然啦，即係喺坊間嚇，喺嗰啲咁嘅即係八卦嘅雜誌嚇、啊，就有啲涉及啊何猷龍嗰個身世嘅一啲嘅謠傳啦嚇。咁、例如佢生母嗰、那個情況咁樣。咁但係我哋個節目就唔係做啲咁即係咁花生啦，咁低層次嘅新聞嘅嚇。咁我哋反而就想睇睇咧，就係由阿新哥佢發跡嚇，係即係同阿藍女士佢結婚嗰時佢發跡啊，以至到話佢即係阿藍女士過身，咁佢幾位嘅即係子女嚇未來嗰個動向嚇，特別係阿何超瓊啦嚇，因為即係而家照睇佢嗰個即係管理嘅能力係應該最強嘅，咁所以咧就呢一個咁傳奇嘅即係歷史咧，咁我就唔多講啦，因為我就唔熟嘅，我交翻俾阿文俊，我哋逐步去講啦。咁第一樣我想問咧，就其實當其時咧，因為阿新哥佢第一任嘅太，即係唔好第一任嘅太，即係佢大房嗰邊咧，就應該係一位葡國嘅女士嚟噶嘛，就我聽講就係，如果冇咗呢位曹國女士，佢連嗰個澳門嗰、那個即係同呢個葡萄牙政府去傾談，都個困難都會仲會更加大喎。咁係咪有呢件事咧？係啊，其實咧嗱，即係對阿新哥嚟講啦，咁佢有即係幾位嘅太太啦。咁其實對佢咧，其實嗰、那個亦最有影響啊，或者成就佢即係作為一個賭王咧，其實絕對係佢第一個太太啊。咁佢呢位太太咧？就當時咧就好出名嘅，點解咧？因為佢有個稱號啊，就叫呢個澳門第一美人啊。咁、其實佢呢位太太咧，個爸爸就葡國人嚟嘅。咁佢咧即係個樣都成個即係有少少似啲土生啲葡國妹咁樣嘅，即係其實有啲鬼妹樣嘅。咁佢呢個太太除咗靚之外咧，咁亦都係即係據傳啦，就好聰明嘅，好醒目嘅。咁另外咧，亦都係即係當陣時啦，阿新哥咧。就喺香港，佢係走難啊，過咗澳門啦，因為當時要避呢個二次大戰嘅戰禍啦。咁啊，佢嚟到澳門嘅時候咧，咁佢開頭咧都係去即係去從事一啲即係叫雜工嘅工作啊咁樣。咁跟住咧之後咧，佢但係阿新哥就即係佢成日都講啊，佢係一個好中意咧去讀書啦，好中意去研究啲古怪事物嘅人嚟嘅。咁於是咧，佢啊走去翻夜學啦，就學葡文啦。咁另外嗱，新哥咧係日文好叻嘅。咁佢本身咧，其實佢自己係精通咧，據佢自己所講，佢精通八個語言嘅。咁所以咧，佢當陣時咧就係喺翻夜學啊，跟住又嗱，而家唔知佢係學葡文嘅期間，定係學其他嘢期間咧？因為佢原來咧，佢嗰陣時係讀好多書啊，即係講緊咧，其實佢作為一個文，即係佢都係文人嚟噶，佢係當時嘅大學生啦，佢走去讀埋港大嘅，佢原本係港大嘅。
呢個要提一提，因為我睇過嗰個年份咧，佢有可能同阿張愛玲咧就即係唔係一定係同期啊，但係可能喺個學校應該係有唔知點。即係會同時間出現喺港香港大學咯，即係大家雖然唔同系，咁但係睇個年份本身咧，就真係有可能係當其時喺同一時間喺港大入邊嘅。咁呢個小環節咧，我睇下將來可唔可以做一啲比較精細嘅研究去即係確認啊，係唔係啊？咁嗰段時間咧，咁阿新哥即係可能喺嗰個年代又冇乜娛樂啦，咁佢咧就其實就將佢嘅時間咧。就擺咗落去讀書嗰度啊，所以其實嗱，新哥你睇佢話賭王啊，話乜嘢？其實相對咧，我諗對賭咧，賭術佢唔係咁精通嘅啫。但係咧，有好多其他嘢咧，古靈精怪嘅咧，咁可能大家即係一般交易人唔會諗到嘅。例如咧，佢識揸船嘅啦，佢亦都係識整船嘅啦。咁跟住另外咧，佢本身咧亦都係識建築嘅，佢本身係識得點樣，即係佢自己啊，係識得點樣去畫跡啊嗰啲嘢嘅。咁當陣時即係佢係用咗好多時間咧去學唔同嘅嘢嘅。咁其實呢個咧為佢往後嘅生意咧係打咗一個好重要基礎。最重要一樣嘢咧，佢喺嗰段時間咧，佢係好學識好厚面皮嘅。咁咩厚面皮咧？佢係人都了嘅。即係譬如你話你普通嗰啲即係市民，佢又唔介意同你傾偈啊，又成，因為嗰陣時佢都未發跡，咁佢本身好中意同人交朋結友啦，咁所以咧佢自己都講嘅，佢話咧即係出嚟識女仔咧，第一就唔好怕魚，即係嗱喺個角度咧，靚仔係其次，但係我咁講咧。咁當然啦，即係佢後生時候，你睇過佢相貌，其實一啲都好靚仔。嗰陣時係唔好話輸蝕一隻靚仔咧，真係。係佢係唔輸俾任何而家嘅明星嘅，即係其實佢後生時候咧係嗰種靚仔嗰種嘅即係瀟灑嘅程度咧，即係可以咁講，佢絕對係即係足夠咧係去入娛樂圈嘅嚇。咁加上其實佢亦都高啦，係咪？咁佢本身亦都唔係矮啦，個身形加埋又即係呢啲嘢真係我成日都講嘅。咁有身材有口才有。前才就後期嘅，咁開頭起碼有身材有口才咧，足夠佢稱霸廿零三十歲嘅。咁嗰段時間咧就即係叫做話識嗰、那個佢第一任太太啊。咁嗰段時間咧，嗰呢段都幾浪漫嘅，因為咧佢就嗰陣時咧就佢太太咧。第一任太太咧，就好似唔知話教佢踩單車，嗱唔係教佢葡文，佢就教踩單車。唔係阿文俊兄，唔係你聽我講先，咁有買嗰個口快講錯，即係佢就教佢太太踩單車，佢太太咧就教佢葡文，就係咁樣咧。跟住兩個人咧，以前咧就冇嘢做啊，即係周圍去坐下郊遊、吹下水啊，咁樣咧。結果咧，佢當時佢太太咧就即係後屘嫁俾佢時候咧，其實呢個就正常就應該要門當户對嘅，因為佢太太個爸爸咧就係澳門當陣時。嘅立法議員，咁佢個權力好大嘅，即係其實佢爸爸個權力咧係即係蒲督對下都唔係差好遠嘅啫，咁亦都係當地即係澳門啦嘅律師啦，而且咧佢爸爸亦都係最早嗰一期咧就係、是、律師都有分噶嘛，你可唔可以做公證啊嘛？佢爸爸可以做公證嘅，咁換言之咩叫做公證咧？嗱，而家台長你同我喂阿文俊爭你錢，我好啦，我使咗欠條啦，司徒文俊欠台長100蚊。咁呢张嘢咧系唔够力嘅，咁但如果你揾咗一个公证员咧，跟住你揾佢签个名咧，佢核实呢件事啊，系啊，嗱，而家我宣布啦，阿文俊你争佢100蚊，我签个名，呢张嘢就法律文件嚟嘅。系，咁佢爸爸咧当阵时咧就系、是、有呢一个嘅权力嘅，所以咧喺好早期咧，其实呢一啲人咧直至而家咧，其实都系揾好多钱嘅，因为好多嘢，譬如好简单。啲債項啊，或者譬如你有啲嘢要人做見證咧，你一定係要揾呢啲人嚟到去簽嘅。咁呢啲額好有限嘅，唔係話你讀得書叻就得㗎，係即係叫做亦都牽涉一啲歷史因素啊。咁所以其實佢家族咧就個勢好大嘅。咁當時咧佢嫁俾佢嘅時候咧，其實阿洪生就未揾到錢啦。咁但係倒翻轉佢老婆咧就非常有水嘅，即係佢屋企。咁所以咧嗰段時間咧，其實就開頭佢嘅事業咧，其實咧亦都係受到佢呢位第一位太太咧好大力嘅支持嘅，同埋佢屋企啊。咁所以咧，其實你見到咧，阿新哥咧都好有情有義，因為啊佢太太咧其實咧就後屘因為一個意外啦、車禍啦，我冇記錯，咁就癱咗嘅，即係要坐輪椅嘅。咁其實老實講，咁新哥喺嗰段時間咧，咁就即係。成日都陪佢嘅，即係叫做冇嘢做就都抽啲時間陪佢啦，同佢老婆食飯飲茶啊嗰啲咁樣啦。咁就即係成件事咧，佢就對佢咧就完全係應該就冇不離不棄嘅，即係成個感覺咧就係佢係好即係對呢位太太咧，除咗愛咧，我覺得佢係有一種叫尊敬嘅，
因為佢都知道咧，其實包括佢喺澳門，譬如有時遇到啲麻煩咧，咁呢個太太都即係叫相伴佢左右啊，冇係去離棄佢，同埋咧應該開頭即係阿新哥未壯大嘅時候咧，咁佢都會遇到啲惡霸，遇到啲問題啊嘛。咁相關佢身邊有好多貴人啦，咁呢個佢呢位太太咧，應該係絕對其中一位貴人，同埋中間穿針引線啊。去幫佢可能搞掂政府啊，或者係搞掂一啲即係有啲乜嘢，喂咁咪嗌個老豆啊，揾個 uncle 出嚟傾傾嗰種咯。因為呢種文化咧，其實喺澳門就即係經常都有噶啦。即係我都話啦，喂，可能你有時同人哋有啲嗌霎，跟住揾一位嚇德高望重嘅你契爺又好嚇，你啲咩都好出嚟幫手去傾傾啦，或者點啦。所以咧，澳門咧其實係一個咧某程度上咧有少少似咧嗰啲武俠世界嘅，就係、是、以前你見到有啲就算嚇，你覺得哇佢點樣黑社會啊，十惡不赦嗰啲人咧，可能有時都會幫啲街坊啊嗰啲咧去做個中間人嘅。咁你又唔好即係諗我係咪會喂即係中間。是不是会走去周围咩哈哈霸霸收陀地保红吉入去嗰啲。其实澳门就唔系咁多呢啲，因为好耐以前都已经系㗎啦。澳门人呢即系你出嚟呢有时呢喺道上呢你系积累咗啲经验之后呢大家都系向呢个赌场度发展㗎。放数啊做香港人生意啊做色情嫁布啊即系都系嗰啲㗎啦，就好少话即系倒返转去打街坊主义，老实讲。啲街坊啲面檔啊、菜檔，你收得幾多？揾得幾多錢啊？冇意思啊！同埋你做臭個賭啊嘛，倒翻轉咧，即係你話有時對有道嘅，嗱派下米啊咩，佢都會做下嘅。咁嗱，絕對唔係美化黑社會，即係只係講一講咧，澳門呢個地區嘅文化咧，係基本上咧係以人為先嘅。咁所以咧，正如我都話啦，好搞笑啊！譬如有時阿文俊咁樣有啲乜嘢咁樣，你唔俾面我嘛，俾面我契爺華哥啦咁樣，咁即係會有呢啲事話。咁啊好啊，咁啊講開華哥咧，咁啊上次第二次聽眾咧就話佢做得好好。咁就好想佢咧，再翻嚟咧，再講下。咁阿華哥咧，因為佢本身咧，其實層次唔同嘅。咁佢本身亦都真係一個商家啦，亦都喺澳門有好幾家公司。其實佢業務好繁忙嘅。咁啊唔係下下即係唔係好似我咁樣日日都做節目嘅。所以咧，要同佢老人家夾時間，要揾佢秘書夾嘅。咁所以咧，就嚇呢個咧就大家放心啊。咁啊都會再揾阿華哥講講其他問題嘅。咁啊靜待啦。咁其次亦都有聽眾不停追阿夢紅老師幾時會過嚟？阿夢紅老師其實成日同我都通電話嘅。咁啊～今朝先通完電話啫，咁啊，佢有時間咧，咁啊，佢又會又揾我同台長噶啦，咁啊，大家即係放心啊，咁呢啲即係呢啲前輩咧，咁啊，一定都會翻嚟嘅嚇，咁啊好啦，咁翻嚟咧，咁講翻咧，去到後屘，因為呢個意外之後咧，咁後期咧，咁啊，所以出現咗咧呢位嘅二太太咧，咁當陣時咧。仲係根據大清律例嘅，咁大清律例咧，基本上咧就唔係好似而家咁冇唔係話一對一噶嘛，即係結婚你唔話只可以一個男人有一個太太噶嘛，咁所以咧佢呢位嘅二太太咧，其實都係咧叫做正規地係去過門嘅，所以咧。是正式结婚的正式结婚的正式结婚正式结婚的咁只会即係譬如好似以前呢譬如即係叫做一位係大妻子一位係二妻子咁样囉。咁但係其实如果你严格上嚟讲根据即係嗰个因为佢係当时旧制度啦佢正式过门嘅就只有係呢位即係第一房太太同二房太太啫。咁后期呢嗰啲呢其实呢都严格上嚟讲即係都係冇喺即係叫做香港澳门註冊到可能在外國有補辦的因為有些地方始終在外國都可以補辦到但是就不是說就是 在香港啊澳門啊這樣咯所以呢其實就即係唔好以為啊二房太太呢就係乜嘢咁同埋二房太太呢就好年輕嘅時候呢就已經係過門俾新哥啦咁其實話說好似係得好似係14歲係咪如果14歲因為阿新哥呢其實娶佢嘅時候呢係已經係我冇記錯都應該37、38歲㗎啦阿新哥已係大佢成26、27年嘅應該係即係我冇記錯應該大成咁多咁點解呢其中一樣嘢呢就是因為阿新哥始終佢即係作為一名商家啦，咁佢都要出嚟交際應酬啊，都要去飲酒啊嗰啲。咁但係你唔同話，喂，你出嚟行啊，估下仔嗰啲，你啊攬件唔知咩女去咁樣。但係你新哥唔得噶嘛，你始終係一個即係出嚟官仔堂皇嘅一個商人，咁你都要有一位嘅。嘅伴侶最緊要亦都要即係譬如出嚟一啲社交場合要跳舞啦，或者譬如有啲乜嘢要敬酒啦，咁你係一定要有一位咧
係見得，即係出嚟見得人嘅，就唔同話喂估下仔嚇，我走去攬唔同嘅女，咁嗰條女都 web boy 嚟嘅啫，咁嗰啲冇意思，因為嗰啲係喂大佬嗰啲係出嚟同財神啊、二老哥咁樣嘅啫嘛。整件咩啊？整件細細粒係嘛？啊係啊，因為嗰啲係同你出嚟喂出嚟猜妹啊、玩色寶啊嗰啲嘅啫嘛。咁嗰啲女最多佢最多咪唱埋即係唱埋歌咁樣。但係嗰啲你唔見得大場面嘅，即係正如我都同你講過啦，喂我都試過 high 嘢啦。個 web boy 同我講話想有啲藝術氣息，跟住帶佢去睇戲劇，又瞓著覺，跟住帶佢去帶佢睇畫展，佢又喺度哔哩吧啦，又話：誒嗰啲咩嚟咁核突？點點點點？即係你好惡搞嘅，即係你只會即係作為一個男士咧，你會覺得係好尷尬嘅啫，係咪？咁啊，所以咧，即係所以我咪話咯，最興咧啲 web boy 就點啊？帶佢去嗰啲咧。即係最好啊！嗰啲咩相親會啊，跟住嗱，你扮空姐啦，嗱，你扮係乜嘢啦咁樣，嗰啲咪啱佢哋咯。咁跟住，但係咧，咁啊要有層次啊。咁所以你亦都可以見到咧呢位啊，男女士啦。咁其實咧，第一佢哋咧就係一個都係一個名門嚟啊，當地名門嘅。咁啊，亦都咧係據傳話係有軍方背景啦。咁啊，但係我唔清楚噶，因為嗱，首先你身先咁當然我啲 uncle 嗰啲當然識佢哋家族啦。咁但係你話我自己咧？我同佢哋冇交流冇交收嘅，即係亦都冇呢個緣分同實力咧，可以攀爬到呢啲富貴，可以食到佢哋嚇。咁啊，即係叫做話由細到大嚇嘅一啲認知聽翻嚟啦。咁我就冇特別去查嘅，即係叫做話，不如將我識嘅嘢知嘅嘢講出嚟算啦。咁佢咧就據聞咧，咁佢呢位太太咧就琴棋書畫樣樣精通嘅，係一位好即係有內涵得嚟咧，其實係好叻嘅。嗱呢樣嘢你可以見到咧，其實相信咧佢嘅基因係好優良，阿新哥基因都好優良嘅，所以你見到二房咧，即係譬如頭先所講啦 ，Pansy 啦，何超瓊啦，咁而家係即係叫做女賭王啦，跟住另外佢個妹啊，譬如而家都係喺澳博啊呢啲何家啲公司入面揸莊噶啦，咁以至譬如你睇何超儀啦，即係喺佢演藝上啦，喺佢呢個藝術上咧係有細胞啦，我諗呢啲咧係都係遺傳自佢媽咪嘅，就算譬如你睇下嗱。雖然啊，坊間有好多又話喺度話咩雜誌，又話阿龍少何有龍，又話懷疑係乜嘢乜嘢，但我覺得有時咧呢啲花邊新聞咧，即係嗱我咁睇，其實如果係堅嘅話咧，冇理由係引證唔到噶。咁我覺得即係同埋一樣嘢，你睇下咧，佢哋每個人咧都同阿新哥都係得到佢遺傳，有佢嗰啲即係都有啲阿新哥嘅影子啊個樣貌上面。咁其實老實講，如果你話喂，唔似老豆啊，唔似阿媽咁，你就話啫。咁其實都似嘅喎。咁變相我喺我自己覺得咧，我覺得呢個就唔係咁，即係呢樣嘢啦。我覺得就唔係咁實嘅。同埋一樣嘢咧，我自己睇啊，其實嗱，即係喺我成長咗之後嘅角度咧，其實有啲人咧，佢可能同你冇血緣關係，就算冇血緣關係都好，但係佢喺你成長入面咧，佢係影響到你，佢對你係有教導有照顧咧。其實分分鐘嗰個人啊，佢同你嘅感情咧。是比有血缘的更加亲的、哦、即好像我都讲了阿华哥我契爷来的上来那位华哥我跟他真实大家是好像真是两父子的、哦、那我有时出去跟他出去喝酒他都讲笑、哎、我大仔埋单这样喂即是有时这些东西呢相我觉得不是的同埋如果我觉得我纯粹我个人觉得如果整件事你说他即是跟何家喂不是直接是何家的出身的成员我咁睇啦，應該就唔會係嗰個地位可以去到而家咁高嘅，即係我角度，因為其實盛傳咧一直都盛傳阿新哥咧風流倜傥嚇，咁就除咗話幾位太太之後咧，亦都有好多嘅女朋友啦，甚至乎咧就好多都言之鑿鑿啊，又話曾幾何時又曾經會有第五太啊，甚至乎又話影到有啲咧小朋友同阿新哥個樣又超似，甚至乎你諗下，即係嗰一啲嘅花邊新聞啊！即係去到以前啊，你諗下謝霆鋒細個嘅時候啊，跟住當時又話傳阿新哥其實咧就係阿謝霆鋒就係阿新哥同埋阿謝霆鋒媽咪生嘅咁樣，所以咧唔係阿謝霆鋒係阿新哥同埋佢媽咪生嘅，咁去到大個咗你見到同阿謝賢阿四哥一個餅人咁樣啦，咁就已經即係所以咧，我覺得一樣嘢嘅，如果即係呢樣嘢我就咁睇嘅，好多時呢啲花邊新聞咧，你多少為咗賣紙咧。即係嗰啲咩周刊咧，佢真係會有好多啲傳聞。但係究竟係咪點咧？咁我覺得呢啲唔需要深究咯。同埋，就算我當啦，即係咁講啦，喂，就算你話而家甚至乎有一兩個仔女冇曝過光嘅，
原來是有一天是浮了面，那又如何啊？即這件事其實我不覺得是什麼事來的，所以呢即我都覺得呢大家就呢啲嘢咧，即係叫做話以前咧聽下笑下咪算咯。同埋你睇一個人物，其實我都咁堅持啊。你唔好睇佢個血緣，其實你睇翻而家阿何猷龍龍少嚟講，就算阿何鴻燊唔係佢老豆，其實佢都唔係一個蠢人，唔係一個話即係二世祖啊，或者係一個即係嗰啲叫做話食慣住慣嗰啲人啦、啊。即係你見到佢做事啊，同埋你我都分享過啦。當陣時阿龍少。佢未去接手之前，其實佢係隱藏咗自己係何家何鴻燊個仔嘅身份，佢係出去打工噶嘛，佢係又喺銀行度做過後生啊，咁啊做過啲好低層嘅職位啊，搭地鐵翻工噶嘛，佢搭巴士翻工啊。阿文俊啊，其實呢個問題咧，我哋用另一個角度印證啦，就佢幾子弟個感情都會好噶。咁如果你要一個有即係咁親密嘅家庭，你都唔需要去再去質疑頭先嗰啲咁嘅謠，即係唔需要再追問頭先嗰啲謠傳咯。嗱，其實就咁嘅，喺你發覺呢樣嘢咧，其實喺尤其是啦，呢個賭牌分立咗之後咧，咁阿 Pence 何超瓊咧，其實係有一段時間佢都係執管 MGM 噶嘛，直到而家都係，但係佢就唔係直接管理咯。咁但係嗰段時間佢直接管理嘅。咁而阿龍少咧就將新濠國際咧由珍寶海鮮科後屘就即係改為啦，變咗做呢個豪賭股啦。咁就係、是叫做話喺澳門亦都係即係同佢家姐係等於係打對台啦，咁變相咧，其實賭牌你睇清楚咧，其實如果你計姓何嘅，其實一半都係何家噶嘛，因為嗱、你澳博啦，跟住你 MGM 啦，咁你新濠、其實當時三邊嘅執掌人其實都係何家嚟噶嘛，咁而三個入面，除咗即係當時阿新哥仲喺度，咁你澳博梗係新哥噶啦，咁跟住其次，咁兩個就係一個係二房嘅大長子何猷龍，一個就係二房嘅長女何超儀啊嘛，唔係何超瓊啊嘛，咁你變相其實咧。當時我覺得咧，佢哋咧，大家始終喺呢個生意、呢個商場上面咧，都會係有一啲競爭，同埋咧，亦都咧會係就好多嘢咧，始終都係一個六大賭牌博企嘅競爭對手嚟嘅。所以喺嗰段時間咧，可能即係叫做話，大家就會有好多嘢話覺得佢哋係不和啊，甚至乎話佢哋內控啊。但係我覺得理論上咧，三埋門都一家人嚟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即係喺呢個賭權開放之前咧，咁其實就即係以前咧，據聞咧，其實就阿何超瓊啊、何超儀啊，甚至乎何猷龍呢啲咧，就呢幾子弟咧，好似你話齋咧，那個感情就好好嘅。咁啊，即係其實講緊亦都何超瓊咧係好照顧啲細佬妹嘅，即係講緊呢個家姐咧。是雖然是一個富家大小姐啦，咁但係咧，因為佢媽咪咧，其實即係講翻男女士咧，就係好典型嗰啲叫大家閨秀咧，就係賢良淑德啊。咁佢咧就係、你發覺咧，佢本身自己即係講緊琴棋書畫啦，佢亦都有藝術細胞啦，包括即係我先所講過啦。咁據聞佢係跳舞啊、唱歌係都好了得之餘咧，佢繪畫啦，包括其實佢係時裝設計師啊。佢係識得去做 design 啦，咁就唔止時裝嘅，其實據聞咧，佢連嗰啲室內擺設啊、室內設計都識嘅。咁其實但係你發覺佢喺公開場合咧，佢又好少講嘢啦。就算譬如佢陪新哥去一啲場合啊，咩保良局啊咩都好咧，佢唔會發言嘅。咁佢呢種咧就係好傳統嗰種咧，叫做大家閨秀咧嗰種嘅貴氣嗰種嘅女士。咁但係咧呢啲女士咧，佢係對嗰個屋企嗰個管教咧，因為叫做男人在外，新哥在外要揾食噶嘛。咁佢對內咧對啲子女嘅管教咧就好嚴格嘅。所以咧你見到咧亦都係影響到咧，其實即係我咁睇啊。譬如你見到何超瓊啦、何超儀啦，以至譬如你話何猷龍咧，我覺得佢哋咧，即係可能喺佢哋成長當中咧，都會有啲叛逆嘅情況，即係叫做，譬如舉個例啊，何超儀去投身嗰個娛樂圈嗰時候，係啦，咁阿新哥有冇炸佢型咧？其實咁嘅，先去投身娛樂圈嘅唔係何超儀，係何超瓊。即係當時咧，何超瓊咧，即係 Pence 咧，其實後生時候咧，嗱必須咁講噶。如果你講新哥啲仔女咧，如果後生最靚咧，其實就係 Pence。Pence 咧，其實就係、即係除咗而家話商界女強人啦，咁佢而家都年紀都唔細啦。但係佢後生時候咧，我諗佢即係廿零歲咧係無敵嘅，即係佢個樣啊氣質。咁你諗下，何鴻燊個女再加埋有樣，咁據聞咧佢唱歌都得嘅。咁佢咧嗰段時間咧就台長你諗下回想下，咁嗰陣時咧佢應該係識咗香港一個天王巨星，又叫陳百強。
我唔好叫陳百強，即係我哋對阿 Danny 係好敬仰嘅。我下一次喺中環望撞到佢，嗰陣時我好細個咁啊，佢對咗我笑一笑，我到而家都記得。咁啊，陳百強打就非常之靚仔啦。咁如果阿何超瓊啊，一即係拍埋去話金童玉女喎。是啊，咁啊，佢應該係嗰陣時識咗佢咧，咁啊，陳百強咧就同佢係，我即係我唔知，因為我真係唔係呢個年代，我唔知係真係我都唔係嗰個年代，何況你咧，係好朋友啊，定係男女朋友，我唔知啦。咁但係咧，就應該就嗰陣時咧就介紹，即係帶咗佢入娛樂圈啊。所以咧，其實你根據翻記錄咧，何超瓊咧本身都拍過兩至三套片，亦都有好多次。呢、這個我真係完全唔知喎，要查維基百科真係。有好多次係同陳百強啊或者其他明星咧做佢哋啲 MV 入面嘅女主角，同埋咧本身亦都係當時咧曾幾何時係呢個隻手可熱嘅眼罩 model 嚟嘅。哦，咁去到嗰段時間咧，其實我相信佢，甚至乎嚇，其實咧佢係亦都係做過 DJ 嘅，即係本身即係佢口才都唔差嘅，所以我相信其實佢喺嗰個時間，老實講。一个富家大小姐，咁屋企管教好严，跟住出到嚟娱乐圈接触到咧，一定系想入呢个花碌碌嘅世界，咁亦都觉得自己喺呢一行系吃得开啦，即系凭个样啦，加上嗰个人际关系啦，咁加上即系其他嘢，我觉得佢系想喺呢度发展嘅，但系好明显就系咧，阿新哥咧就将佢拉翻入佢身边，就要培育佢做呢、這个双大女强人。咁呢样点解啊？即是他这个大女是不可以，但是何超儀可以呢，我觉得因为第一就是他始终是长女，那变相呢新哥都看回那个的岁数呢，就是觉得要给盘生意去交，是不是这样理解，要担某位即是将来都要担起头家，可能会同埋呢我相信同他看到他性格由小到大都好照顾小老妹，好听话呢，就觉得这个女是可造之才。那其次呢相傳咧，其實咧就嗱，我哋必須咁講啦。阿新哥嘅事業嘅起步就係佢原配佢大房太太啦。咁二房太太咧，其實咧就係應該係令到佢上事嘅嗰個叫咩巔峰啊。因為據傳咧，其實咧阿何超瓊出世嘅時候咧，佢係做任何事都非常之順利，擺平咗好多同事嘅競爭對手啦，一啲潛伏嘅危機啦，甚至乎咧據聞咧。阿新哥亦都系喺嗰年系逃过咗一次嘅，即系唔知暗行定咩。最近先有单新闻，佢我唔记得系边个，好似系何超连讲嘅啊。嗱，如果我讲错，唔好怪我。话有其实阿新哥有几次被暗杀嘅，即系嘅情况嘅吓。而且佢嗰啲被暗杀咧，唔系我哋心目中谂啊，系咪喂有个有个着有个杀手着住黑色衫，系啊，戴住黑超鞋，唔系，即系你而家嘅谂法就系喂系咪有嗰啲咁啊军嗰啲个平头装圆头圆脑着住件 Boy London 咁样，跟住走埋去揼柒佢咧，咁唔系呢啲级数噶啦，咁你话遇到全部都出枪，会系已经去到职业杀手嗰个层次啊？要的，因為你辣新哥不是容易，因為新哥本身呢他自己是冷兵器專家，他亦都隨身有槍，而且恐怖之處呢新哥呢他的射擊能力呢是不差的，即其實呢如果其實簡單地說呢這個人其實是天才來的，他就算加入了警隊呢我想他都是幹探來的，所以呢我想如果由他後生時候他身手又不差，如果你要辣低新哥呢我想都要借我叔叔不太懶那種級數，你說普通那些口好像你說的平頭倉Boy London 那些唐山五虎行都死得了，其實即是他應該是那年他出世那年呢新哥有很多件事都順利，甚至乎他事業是迎來第一次的頂峰，咁所以咧喺嗰段時間咧，即係佢係賭業啊，亦都係即係正式踏上光輝大道啦。佢就覺得呢個女係好旺，佢係佢呢世人嘅第一大貴人嚟嘅。所以咧，我相信佢亦都係有呢啲因素加加埋埋咧，就係、是、總之係呢個女嘅都係好噶啦咁樣。咁所以好想佢去繼承成個家族事業嘅已經。咁跟住咧，去到你話後期啦，咁但係去到據聞咧，呢、這個佢仲有何超鳳啦、何超儀啦，係咪？何超儀啊！即系而家喺呢个电影上面都好有成就啦。嗱，我冇记错佢嗰套《维多利亚一号》攞咗呢个女影帝啊嘛。系拍好长啊。影后啊，佢攞影后啊嘛。咁跟住咧，另外佢本身佢亦都系一个歌手啦。咁佢亦都本身亦都系，我谂你问下 MC 人都知，佢对街头文化对 hip hop 好熟噶。咁其实咧 rap 得噶，佢 rap 得噶。系啊，嗱，咁其实何超仪咧，你睇其实而且佢即系。
佢唔係唔靚女啊，其實你睇翻，其實佢哋全部啊，阿新哥啲仔咧行出嚟，個個都好有台型噶啦，係咪？其實何超儀咧喺作為演藝上咧都係好專業嘅，佢拍笑片都得噶。你有冇睇過阿林敏聰嗰套講打羽毛球嗰套啊？嗰套嗰個全力扣殺啊，有埋小陰陰。阿何超儀做搞笑角色都得噶，同埋佢可以素顏唔化妝，咧咧啡啡咁嘅樣，跟住轉頭又化翻個靚妝出嚟。即係你見到佢作為演員咧，其實我想講咧，佢嘅演技咧，佢係香港而家我相信啊一線嘅女演員嚟嘅。咁所以其實你話加上佢都有埋即係攞埋呢個影后啦嚇，維多利亞一號嗰啲，其實即係佢喺演藝上絕對係有成就啦。咁同埋相傳啊，何超儀咧，其實咧就係喺佢出世之前，阿新哥咧。最錫嘅就係何超瓊，因為覺得呢個女乜都好旺。但係何超儀出咗世之後咧，喺佢成長嘅角度咧，其實新哥咧就其實對呢、這個何超儀嘅溺愛咧，其實就同何超瓊咧就好相若，甚至乎咧可能有對佢咧係有種唔同，就係、是、何超瓊係大家姐，所以咧乜嘢都對佢咧都係有寄望有管教。何超儀因為你係細女啊嘛。咁所以相對咧就係嗰種重啊，即係叫溺愛啊。咁而呢樣嘢咧就有啲似咧，阿台長講咧呢個奪冠啊，即係英女王啊，講緊同佢個妹啊。咁相傳即係佢老豆啦，咁都係喂，其實兩個女都錫嘅。加利公主嚇，係啦，不過咧就做大事，一個就玩嘅。係啦，咁就喂，當然對阿英女王好有寄望，因為佢家姐亦都係由細到大對佢好管教，亦都係要佢係知識禮。但係對個女相對咧。就是比較是真的很錫他，但真的他有些重的地步咯。咁所以你見到後尾咧，加上我相信新哥咧，其實佢咁醒咧，佢都知嘅。嗱，我培育一些女強人或者一些緊要人，如果我個個都培育，我個個都係咁高咁大嘅，喂，第日咪即係自己搞分裂？即係你睇啊，咁以往咁多個皇帝都係啦，係咪？好似你呢個蒙古大帝，你個個仔都抽得嘅。咁咪大鑊咯，係咪？咁你好似啊，甚至乎神話時代阿特蘭提斯嘅皇帝，十個仔都咁抽得嘅，咁咪大鑊咯。去到最尾都係引致內戰之後再分家噶嘛。咁變相咧，阿新哥咧，其實當陣時咧應該係將即係最早掹翻阿 Pansy 翻嚟，唔俾佢喺演藝界度發展。我諗係直情係用一種即係父親嘅威嚴咧，係扭住佢一定要去從商。咁而當然啦，咁亦都係證明到啦，呢個二房嘅基因咧，每一個都係好出色嘅。其中一樣嘢你睇到咧，佢就算做演員又有佢嘅得啦。咁另外佢張張都利啊嘛。佢做商業嘅時候，你諗下何超瓊其實喺佢細個佢年輕嘅時候，你入面面對咁多唔同勢力嘅人啊，我都話啦，咁多啲老叔父文化，呢、這個有邊個屋企人，嗰、那個邊個，咁多冗員，咁多殘神，仲要你唔喐得佢嘅。咁你隔離咁樣，喂，即係老豆已經面對咁多啲騎呢，何況你仲要對住呢班叔父？咁我諗佢喺呢班人入面咧，其實咧佢亦都係要即係好靈活咧，先至可以係喺入面咧攞到佢嘅席位，同埋咧係攞到大家信任咧，亦都係要靠佢嘅實力啦。咁所以嗱，即係我相對呢度咧，大家肯定有啲人話：哎呀，何超瓊啊，早排啊，什麼去聯合國發言啊，去鬧黃斯克布啦。我哋必須要講評論一啲人物嘅時候咧。佢嘅政治取向同埋佢去某時就講嘅嘢就唔代表評價佢成個人嘅，唔同㗎，你分開嚟睇嘅。唔好將所有嘢都係麻木地將佢同政治或者某啲嘢拉埋一齊嚟講，唔應該嘅。咁而且確咧，何超瓊咧喺二房，我相信佢阿爸阿媽嘅栽培之下咧，先至有今日嘅佢嘅。咁而去到後期咧，我其中一樣，我覺得啦，點解後嚟就話可能係覺得佢同何有龍咧會係有啲拗撬啊，會有啲不滿，大家兩子弟有啲唔高興咧？原因就係阿新哥咧，其實佢個長子一房啊，大房嘅長子咧係亦都係意外過身噶嘛，好早。咁變咗其實何有龍咧，你以嗰個歲數嚟計，你應該就係佢長子嚟噶。咁所以其實即係話呢個就真係其實理論上如果傳男嘅咧，就應該傳俾佢嘅咯。對對，因為其實大房咧，其實咧就冇即係除咗長子之外咧，其實其他都係女生嚟嘅。咁而且其他都好少從商，都係從事其他。其中有一個係出名嘅醫生啦，咁係嫁咗去外國啦。咁另外亦都係有即係從事其他事業啊，例如啲 NGO 嘅嘢啦。但係冇做到，亦都冇乜係商界嘅職嘅強人嘅。咁而二房咧，倒翻轉係好多都商界精英啦。你見到咧，我諗應該係阿龍少咧。可能佢后生时候，我相信一样嘢，佢咁硬朗咧，佢性格咁倔强咧，佢可能亦都系遗传咗咧，同佢啲家姐一样，系有嗰一种咧年少叛逆嘅基因嘅，所以佢先至喂，直情咧，你老实讲啊，你何鸿燊个仔喎，仲要即系以年纪嚟计，大房嗰个拜拜咗之后，你系大仔喎，喂，你出嚟
你老豆一个电话，喂，你嗰啲咩同叔啊吓，你啊霍英东啊东叔啊边个啊都照顾你，求其开个助理位俾你，系嘛？你都唔使做，喺度坐够几年，跟住翻去接老豆盘嘢咪得咯？喂，佢唔系啊嘛，佢直情我都话啦，自己搭地铁搭巴士都直情唔要老豆嘅钱，自己写 CV 走出去，去啲普通公司啲银行仔入面做普通职员。你谂下，佢连经理都上唔到嘅喎，佢嗰阵时，喂，佢好现实嘅，成件事好现实。你系后生仔又点啫？你放低你嘅荣华富贵出到嚟，你咪由后生做起咯。你连经理都做唔到啊！佢都系唔知做到主任啫嘛，助理主任啫嘛，即系银行嘅主任啫。佢都做唔到经理噶，系咪先？咁所以即系你见到咧，佢系有历练嘅。咁应该咧就系、是、我觉得咧，去到佢咁上下嘅时候咧，阿新哥咧就即系始终觉得呢个系长子，但系咧。就即係都要交啲嘢俾佢嘅。嗱，嗰段時間咧，又即係財咗一樣嘢就係、是、嗱，阿 Pansy 又喺度，咁我又要扶佢細佬上嚟，咁佢係佢家姐。咁如果我而家咁樣，因為佢長子，我就將啲嘢咁樣過俾佢咧，咁、那個女又唔高興嘛。咁我又要錫住呢個寶貝女，冇呢個寶貝女又點會有今日咧？咁樣咁，但係，唉，呢、這個又係我寶貝仔喎、啊，呢、這個亦都而家計翻嘅話，佢亦都係長子喎、啊。咁我諗新哥係遇住一個情況咧，跟住又覺得，咦、欸，呢、這個仔其實都幾醒啊，係不如玩下佢啦。將隻珍寶海鮮幫掟俾佢搞，屌嗰壇嘢咁樣一潭死水嘅，睇下佢冇成點先。我覺得就係呢一個嘅試練咧，跟住阿何有龍去轉咗做珍寶王國啦，跟住去，譬如嗰陣時我都講過啦，《特警新人類》啊，同陳木勝拍戲啊，好多套港產片有借場景啊，亦都係去搞一啲收輯啊，去搞一啲 promotion 啊，跟住咧喺何有龍嘅努力之下。是做到幾乎收支平衡，其實係呢個好犀利噶啦，已經，因為以嗰隻船嘅收出費、伙計人工、燈油火蠟、噼里啪啦所有嘢，其實佢做到收支平衡已經好叻仔噶啦，我覺得。咁可能阿新哥就係呢一役咧，覺得咦呢、這個都嚇、啊、可造之才啊咁樣。咁同埋我相信喺佢嘅成長過程咧，阿新哥同佢比較疏離嘅，就阿 Pansy 反而係阿新哥應該係即係多啲係接觸嘅。即係阿何超瓊啊，同埋何超儀咧，應該係我諗同阿新哥多啲接觸嘅，佢多啲時間去湊住佢。而阿龍少咧，應該係比較疏離啲，所以佢哋兩父子個感情咧係冇咁深嘅。但係佢都覺得，咦，睇翻呢個仔其實都幾叻仔喎。跟住，所以去到後期咧，我諗佢就做咗一個決定，就係將呢個新豪國際，即係呢個攬住珍寶坊嗰間上市公司啦，就完全佢退出主席，將主席位交俾個仔，由阿何孝龍接新豪國際。咁嗰陣時，我懷疑咧，其實阿何有龍咧，其實因為佢讀 I T 出身嘅，咁佢應該都係諗住做一啲，因為啊，其實阿龍少咧第一間公司咧喺澳門咧，其實係做 I T 嘅，佢唔係做賭嘅，好多人以為第一間公司係摩卡咯，錯啦，佢第一間公司係做呢啲I T system 啊，做 I T 保安系統噶，佢係 I T 人。佢係正宗嘅 IT 人出身嘅，阿龍少。咁所以佢去銀行任職嘅時候咧，其實佢雖然有做過客戶服務員啦，咁其實佢都係有係做啲嚇同IT 相關嘅嘢嘅。咁而佢就應該嗰陣時咧，去將因為攞咗呢個殼啦，咁就可以喺市場上面 up 分啦。咁嗰段時間咧，所以你見佢一開波搞咪搞老虎機咯，因為其實老虎機就 IT 嘢嚟噶嘛，台長。哦，系啊，后面行嘅 system 啊，所有嘢其实就 I T 嘢。诶、欸，你唔好问我呢啲，我完全唔识嘅吓。不过你就即系讲出嚟。佢革新咗老虎机，因为老虎机咧，其实以前咧就好似机械表咁，即系嗱，老虎机以前咧就好似劳力士咁，全部行机械嘅。跟住后期咧就变咗而家嘅 Apple Watch 啦，你明唔明啊？就系行电脑嘅。咁阿龙少咧，亦都系呢个其实革新者入面嘅其中一个要员啦。咁就系将呢个机械劳力士变咗做 Apple Watch 啦，咁样啦。佢系其中一个啦，因为呢个行业系好大，亦都有好多嘅推动人嘅。咁啊我喺后期咧，佢搞埋摩卡啦，跟住再去到佢拍埋呢、這个搞埋啦框啦皇冠啦，即系去搞呢个西游天地啦之后，咁其实佢正式进军赌业啊。咁我相信呢度咧，其實對即系 Pansy 嚟講咧，可能喺嗰段時間，喂，突然之間你屋企個細佬變咗係競爭對手，同埋你感覺就係、是、啊，以前我係得天獨厚嘅，即系老豆最愛就係我啦，所有萬千種嘅在一身，老豆最錫就係我啦。跟住哇，而家哇好支持個細佬喎，跟住你都會有一種即系叫做話兄弟姊妹之間咧。嗰一種嘅唔平衡嘅心態係嘛？哇！即係你唔係錫曬我嘅咩？點解而家即係細佬話又咁樣咧咁？但係你呢個你就係新高嘅佈局嚟噶嘛？因為佢都即係喺佢角度就係、是，喂你有能力，你係我仔，我梗係會扶你啦，係咪？即係正常老豆都會咁諗啦，係咪？咁你既然你其他嘅，譬如你好似阿何超儀，你真係向演藝發展嘅，
你咪努力做好佢咯。咁但系新哥点解话锡佢咧？因为以前据传咧，阿何超仪拍戏啊，拍 M V 咧，阿新哥成日都去探佢班嘅。跟住咧，系啊，即系着件跑步服、戴顶帽啊，走去探佢班啊，亲自新哥亲自买宵夜俾佢食噶。咁你见到即系其实呢个老豆咧系。就好锡嘅，好锡何超仪嘅，咁所以即系我相信咧，其实阿何超仪咧，即系亦都系对得住佢爸爸啦，即系以佢其实而家成就嗱，我绝对咁讲咧，何超仪嘅演技咧喺好多香港嘅女影星之上嘅，即系譬如你话咩张柏芝啊嗰啲咧，其实我唔可以当为同一个层次嘅，佢系喺佢哋之上嘅，佢嘅面部嘅表情嘅掌控啦、啊，台词掌控啦、啊，情绪嘅掌控啦、啊。所有嘢啦，包括犧牲自己，即係喂唔化妝啊，唔成啊咁樣，你啡啡，但係一裝扮翻又係一個雍容華貴嘅出嚟啦。以至你睇佢，譬如阿洗米華華哥啊，除咗拍呢個低俗喜劇之外，佢第一套電影《撲克王》啊嘛。何超儀就係做何超瓊嘅位啊嘛，澳門女賭王啊嘛。喂，佢做到嗰，佢做到曬㗎，呢個係 good cast 嚟㗎，good cast 嚟㗎，佢完全係。喂，第一佢本身就係新哥個女啦，咁第二就係佢係做到咗嗰種女賭王應有嗰種嘅氣質噶。你唔係個個走埋去做啊，你叫阿沙嬌去做啊，屌咪玩鳩自己，係咪啊？喂，薛凱琪拍戲夠好睇啊，你叫薛凱琪走去做女賭王咪玩鳩自己，做過噶。薛凱琪同阿杜汶澤有套戲啊，叫呢個唔知咩貪錢夫妻定乜嘢，係做過澳門賭廳女賭王噶。佢阿薛凱琪嗰個嘅位其實係。暗示緊嗰陣時阿佳士偉其中一個助手個位啊，咁跟住咧，但係佢都做唔到嗰種應有賭壇大家姐嘅風範，完全係冇。佢薛凱琪仍然做薛凱琪，仍然係做一個跳皮嘅港女，係冇嗰種風範嘅。但何超瓊、何超儀啊，佢做乜都做得似啊。嗰啲我同你講，呢個係百搭嘅，佢嘅演技喺我心目中係同歐陽震華同級嘅。是神级的你說所以呢所以呢何超儀呢我很喜欢看他做戏我必须要说我是他的 fans 来的。但是 我想说呢我小时候我一看他做戏我不知道他是洪生的女兒。我是倒返住去后面大个呢捞到我先知道咦为什么那个人叫何超儀呢叫何超乜何超乜是不是新哥的女兒去查先知道是的。我是很后先知道的。那你所以呢我想这个二房你又看到新哥那一种的布局了。即是他的角度就是他要知道屋企有哪些人是可以做什么位置而跟着摆他们下去。所以呢在背后呢你就看到呢整件事二房呢其实整个二房呢都是一条精英系统来的。哦那这个很难得啊你很难得啊这个。这样东西是其他房呢你很清楚的其他他太太呢是冇呢個精氣所以你亦都見到佢而家呢個王國咪就係譬如你啊，當然啦，你啊龍少已經自成一角啦，新濠天地啊，以至其他嘢，我覺得龍少嘅野心絕對唔係留喺澳門嘅，佢唔會嘅。佢因為龍少咧都好勤力嘅人嚟嘅。我喺外國做賭場嘅時候咧，我都撞見過佢嘅。佢自己坐飛機，周圍睇外國賭場，亦都了解外國賭場嘅文化，自己去計數嘅。佢係。有野心的人所以呢你说即是我觉得啦他亦都是最早的时候讲了日本他要投赌牌啦他要去甚至乎他亦都那时候去海心威买了个赌场啦去到后来就再买了给华哥洗米华啦咁跟住即是现在的Crystal Tiger, 在俄罗斯海心威咁跟住呢其次他亦都是即是他是望世界赌业的其实。咁所以他的版图呢即係除非出咩意外啦，如果唔係，可能我覺得第日咧，應該會喺日本啦、越南啦、泰國啦都有機會見到個版圖啊。嗱，同樣咧 ，Pans 咧，佢都唔係淨係望喺澳門嘅，我覺得，即係佢其實呢兩子弟咧都好堅嘅。咁我諗其實 Pans 嚟計咧，可能泰國啊其他嘢佢都會有份進軍嘅。佢因為如果你計商業上咧，其實但我咁样讲，一山不能藏二虎嘅，即系如果你话何家嚟计，可唔可以系即系大家喂，大家都咁叻，大家都咁劲，两个一齐做领头羊唔得嘅。你睇戏都知啦，你睇阿赌神，你睇呢个黑社会，边有双龙头啊？冇玩啊，系咪？有任达华咪冇啊，大D哥咯，系咪？即系呢样嘢好难嘅，边有双龙头啊？咁只可以咪就系搞新和联胜咯。所以阿新哥成个布局就系、是，其实新和联胜咯，咪。
所以阿龙少咪就代表咗新和联胜咯。咁所以佢就所以而家咧，其实龙少咧就自己独立一支旗，跟住咧阿 Pansy 咧就翻嚟掌管翻咧传统呢个何家呢个名。咁而亦都即係兼埋啦 ，MGM 嗰邊佢亦都係有份啦。咁即係我覺得嚟計，呢、這個佈局咧係阿新哥專登安排嘅，而唔係自然形成嘅。哦，咁如果你睇呢個情況咧，就可能賭牌個延續續牌方面，如果清晰咧，其實就好清楚話邊個去即係建立嘅帝國。咁但係我諗最清楚、最明顯嗰樣，即、就、係、是、個最適當嘅比喻係咩咧？亞歷山大大帝死咗之後。旗下四个将军分了四个王国，成吉思汗死了之后，咪各自呢啲长子啊、孙啊，咪各自自己咪咩咯？窝阔台啊，插台啊，嗰啲咯，唔使噶，唔使噶，系啊，你个孙咪去中国咯，系嘛？有冇元朝咯？唔系，即系呢啲你一定系扩张噶嘛，唔使，唔系话你自己嗰、那个固有嘅领土喺嗰边啊嘛，因为我谂澳门藏唔到何家嘅，澳门。特別係而家嚇，澳門藏唔到何家呢、這個。我咁樣睇嘅，何家係一定會如果佢繼續做到咧，佢一定要行出國際。如果佢唔做到，都要行出國際，因為根本而家嘅澳門唔同以前澳門。喺新哥嗰陣時候咧，等於澳門就係一個天下，澳門已經係佢嘅成個天下。佢而新哥嗰段時間咧，亦都即係當陣時啦嚇，科技未有咁進步啦。又其實新哥已經好叻噶啦，因為講緊新哥喺第一屆動漫節咧。他專登揾佢信德嗰啲人咧，喺會展嗰度咧派一隻 CD， 隻 CD 上面咧叫 Stanley Hawker 先咯。阿新哥係第一代搞網上 online 博彩遊戲嘅人嚟噶。嗰陣時咧，你記唔記得嗰陣時係行邊度乜嘢啊？係啊，嗰陣時行邊度95嘅啫。跟住咧，阿新哥已經咧咁，同埋嗰陣時咧，阿新哥係落重本嘅。你只要咧當陣時你俾$40註冊做會員咧。佢喺當陣時送一隻手指俾你，隻手指入邊咧就係有隻 game 嘅。喺嗰陣時，你知唔知一隻手指要幾錢？你基本上啲人嗰陣時就話：喂，$40同阿新哥買隻手指，其實攞嗰隻跌咗隻 game 攞嚟用都抵。因為嗰陣時一隻 USB 係絕對唔止$100嘅，好貴嘅。一隻 USB 係好貴嘅，起碼兩嚿水嘅。佢好落力推嘅，只不過嗰陣時咧外於個網路真係唔得啦，即係好簡單。阿新哥提供嗰啲嗱，阿新哥好醒嘅。佢喺入面咧，佢嗰個online game 咧，第一代咧，咁當陣時啲嘢唔係咁發達啦，佢都顧慮到咧，喂，可能玩玩下斷咗線咪大鑊係嘛？佢有埋其他益智 game 嘅喎，入面啊有猜包點揼啊，有嗰啲咩航身大富翁啊，哇好多益智 game 喺入面㗎，你唔好以為 Stanley Hawker Casino 淨係同你百家樂啊，同你咩廿一點啊，唔係㗎，佢其實嗰陣時阿新哥咧，佢整嗰只遊戲啊，雖然即係好可惜啊，我真係冇留到而家。因為我開過嚟玩噶，你細路仔玩就好開心噶，因為其實佢就唔，因為當時個科技咧係做唔到話直接咧喺網上過數噶，所以其實嗰陣時咧阿新哥嗰個咧，你嚴格上你當佢嗰個咧係電腦遊戲就啱噶啦。咁我好記得入面咧有個新哥同你過三關嘅，即係大家喺度畫啊，圓圈交叉，新哥同你玩啊。咁跟住咧，我好記得噶，因為嗰時我都好細個啊嘛，但我開過隻 game 嚟玩啊嘛。咁跟住咧。所以阿新哥又好有先见之明啊！即系你见佢喺嗰阵时，喂，电脑都未普及，互联网都即系可以咁讲啦。我嗰阵时，我记得我上 Yahoo， 我上去一啲而家好大嘅网站，例如高达嘅网站 Bandai.com， 嗰阵时叫跟林 .com， .jp。咁结果系点咧？咪得几张 wallpaper， 啲高达啲 wallpaper 一两张咯，俾你下载咯。咁你下载一张 wallpaper 要20分钟咯。嗯，系啊，所以仲有嗰阵时收 email 整幅图俾你系冧机噶嘛？系唔好话你千祈唔好搞，即系嗱，我正如我记得我人生第一套睇嘅咸片啊，我而家我开翻嚟睇，你知唔知嗰套咸片系几多 Mbps 啊？原来系43 Mbps 嘅啫喎，咁当然啦。咁啊，好精細咯，係咪啊？你介啦，第一嗰陣時打架打到尾啦，第二咧，我必須要講你講 AV 文化咧，你要請呢、這個司徒大人啦，因為司徒大人咧試過咧以前睇套 AV 咧，我真係屌乸媽，有主題曲嘅，跟住咧套戲咧係45分鐘入面咧有40分鐘都係文戲嚟嘅。讲佢同嗰个男主角点样相遇啊，喺校内嘅浪漫故事啊，去到最尾呢个嗱，呢个要补充俾你听啦。而家即系经过日本嘅新法例之后咧，你又睇嘅片都系咁样噶啦，你唔好屌，喂，你去你去到
我冇，我冇，我冇讲笑啊，系真噶。去到最尾五分钟先埋牙，先至话帮你含啦咁样。哇，屌，仲要打晒格，乜佢之前打格啲技术，连个头都打。系阿文俊兄，你咁样啦，你嗰阵时年少气盛，你而家到咗呢个年纪咧，你都唔需要有嗰种嘅即系咁低俗嘅呢啲 A V 嘅片嚟嘅吓。但唔系阿台长，我必须要讲你讲 A V 咧，你揾 Lawrence 佢都系正经人嚟，唔啱噶。你揾我呢啲，我哋就系正经咯，就系唔啱噶。你有冇见过？嗰啲片系着超人衫同屌怪兽啊，见过噶，见过啦，冇嗱，成件事冇性器官噶，真系着住件超人衫喺度捉住只同怪屌怪兽啊，跟住你有冇见过嗰啲蒙面超人嗰啲俾啲战斗员捉咗，跟住原来打开个头盔系个女嘅嗰啲，即系你要讲下呢啲日本特摄与 A V 文化嘅关系，更甚者你知唔知最近有套就系拍开呢啲，即系搵啲女战斗，即系搵啲女超人。去俾啲戰鬥員去搞嘅，跟住咧，因為佢拍得太過出色啦，直情係拍一套係完全正規擺電視，擺喺呢個日本電視度播，係真係打大手嘅。你越嚟越出軌㗎啦，你講翻啊呢個何膠個啦。好啦，嗱，翻嚟。咁你睇到二房嘅佈局咧，你就知道咧父母嘅優良基因就誕生咗乜嘢咯。咁啊好啦，咁啊其次咧再講翻啦。咁啊呢一位啦，即係叫做阿南女士啦，咁呢位南女士咧，即係佢亦都係有一段時間咧，其實咧就係去咗呢個，我冇記錯加拿大啊，度生活嘅。咁佢嗰陣時咧，佢亦都咧冇講任何嘅嘢。咁你當然有好多嘅即係記者啊、狗仔隊又話啦，啊咪因為啊見到阿新哥啦，又有咗新歡啦，即係講緊當時可能係三房四房嗰啲啦，咁跟住，所以唔高興啊，所以其實佢由頭到尾，佢亦都唔會澄清，唔會講乜嘢都唔會講噶。咁你見到即係係好傳統咯，即係叫做話係一啲好典型嘅大家閏秀咯。咁佢亦都係好回答得好得體噶。喂、哎，咁我直情點解無端端要去移民去加拿大去乜嘢？哦，我想去發展自己服裝生意。喂，咁你即係見到鄭貴，譬如有啲乜嘢，佢都直情佢都唔會牽涉，即係唔會好似阿華哥嗰種就係、是、哇咩咩哦兩個好靚嘅女士，一個就乜嘢，一個就乜嘢，跟住咧又上娛樂版頭版，佢唔會噶嘛。係佢都記得嗰陣時直情做埋封面故事添啦，冇呢啲嘢嘅又即係冇。咁同埋佢本身佢亦都係時裝設計師啊嘛，咁佢話佢過到去啊開發自己服裝品牌啊，搞服裝展啊嘛，即係你見到佢處理啲事情上面係好得體嘅咯。咁你話去到而家其實阿南女士咧呢一種嘅。大家閏秀啦，好賢良淑德，好傳統嘅中國大户人家呢一種氣質模範嘅女性，喺現代見唔見到咧嚇？即係大家都著件旗袍嚇，你見到阿鄭若華啊、林鄭啊嗰啲柒頭，同呢啲咁嘅級數、咁有氣質素養嘅一啲女士相比，咁你就知噶啦。其實咧，佢亦都係代表住一個時代終結嘅，就係咧講緊係嗰種傳統。大家閏秀富家大小姐应有的端庄其实随着他们这代人呢都会没落的了台长。时代过去我们都无法挽回的了、啊、新的人有他们新的风格啦、啊。好了我们这一节就结束了因为呢就下一节。啊台长啊臨完之前呢给我补充一点我们昨天不是讲了这个总统和利奥的。那利奥娱乐场呢今天发表了一个声明了因为呢他就说其实呢现在不做呢出面傳就係因為佢哋唔做，咁跟住咧呢、這個博企啊，即係銀河娛樂咧想接受翻，點知佢哋咧就開個合作條件就太辣，即係講緊可能即係嗰啲場地費啊、行政費啊、卡拉 OK 佢可能個條件太辣啦，咁啊跟住銀河咧就接唔到，咁但係佢今日咧就出報啲澄清，由頭到尾咧係銀河傾都冇同佢傾過嘅，都發爛西皇帝費撚事傾嘅，咁即係證明一樣嘢咧。就银河咧，嗰啲咧，佢就唔想啊，去做呢卫星场啊，所以即系叫都费柒事同你倾啊，净接咗佢啦咁样。嗱呢种咧就好经典、好 classic、好 typical 嘅嗰一种咧，好 smart boy 嘅生意嚟嘅，即系嗰种香港人做生意嗰种啊。但系你见到何家咧，其实而家啊，澳博都财力唔掂啊。其实而家边个财力得嘅，我都话啦，买送钱都噏埋落去嘅时候。起碼你見何家都盡量咧去，即係盡量即係叫做話有啲衞星場頂咧就去頂下啦，點樣啦？即係佢哋變相都仲係願意用老一派咧，佢爸爸啊嗰一種嘅叫做老澳門嘅心態、就是，就係就算救唔翻都好，
拖低一個月得一個月，起碼唔好話太過樣衰，撲一聲就執曬佢啊咩？但香港嘅處理方式就唔會咯。咁你見到即係女家嘅處理方式同埋何家處理方式，其實依係兩回事。即係呢個就係、是，要止血，咪即刻 cut 噶啦。即係好似琴日講嗰個消防民眾心臟病發，咁啊嚇，咁啊問你啊，醫生問台長，你而家蚊喉定係俾角色大補品，跟住咧可能喂醫療費仲要20,000頂多一個月，咁啊台長就啊得20,000我出去籌啦，頂多一個月啦，頂得幾耐得幾耐啦。佢何家就係呢種咯，咁但係你女家嗰種就係、是，即時蚊即時蚊，唔使傾噶啦，直接悼念咁樣咯。咁所以唔使呢樣嘢啦嗱，我覺得冇辦法噶啦，因為你我亦都相信唔止女家嘅，其實咧續咗牌之後啦，其實所有嗰啲外資嗰啲咪日日鳩樣，邊會同你講人情嘅咧？有咩人情好講嘅係咪先？做生意嘛，生意就係生意係嘛。所以嗱，我講過博企，佢哋而家自己有啲博企咧，入面咧都營運住唔同嘅，嗰啲唔係衛星場，可以話係即係佢營運住唔同嘅地方嘅場。例如我當金沙威尼斯人啦，咁嗰、那個二叫金沙城，一叫倫敦人啦，跟住佢金沙啦、澳門呢邊啦，佢營運住幾個啦，係咪？咁係有機會嘅。其實如果你話第日譬如真係，一路摸落去，窝火落去，又冇人入嚟，又冇大厦，冇大厦之余，又一潭死水，甚至乎可能逐步关闭。例如，我将伦敦人个赌场关咗先，我自己即系嗰个唔系卫星场，系我自己主体分支一部分。不过我关咗佢先咯，跟住我可能留翻威尼斯人，跟住其他就关两个，唔奇噶。即系呢啲商业决定咧，其实喺外资嚟计咧，佢哋一计啊，佢哋一睇效率职能咧，佢哋好快可以做到呢个抉择嘅，就唔会心谂就系、是。哇！你話啊，會唔會啊？因為驚咁樣關咗，會影響到部分嘅人嘅生計，跟住佢仲會點樣都去死撐住先咧？其實唔會噶啦。其實我相信咧，何家撐埋今次咧，如果長期嚟計都係咁窩火咧，佢都唔會死撐落去噶啦。因為你咁樣燒落去咧，條你係上市公司嚟噶嘛，大佬，你每一季你要交業績噶嘛，你點可能係啊？嗱，同埋一樣嘢你而家出去你借錢，喂，話渡過難關啦，去 up 分。去叫人哋啲投行又乜都好借啲錢俾你係去融資去乜嘢？喂，人哋都會收你息㗎。喂，當你嗰條息啊，如果佢其實收你咧一年咧收你五厘息，其實以而家環境你都還唔起㗎啦。何況你嗰啲息如果再達到咧，去到係八厘十厘咧，其實老實講明蝕㗎，因為而家呢個環境咁嘅市道。阿台長，你唔好話佢咁大嘅生意啦，當而家有條友走埋嚟揾我同你，跟住嗱，我擺呢嚿錢俾你兩個一億。你兩個一年同我做5%嘅回報其實都難嘅，都難即有啲實話得㗎，即係例如話我投資虛擬貨幣啊，投資乜投資乜，但問題就係、是，即係嗰啲取巧嘢啊嘛。喂，你叫我咁當然，你話澳門嚟㗎，梗係有嘢做啦，做開超市啦嘛，大佬係咪啊？仲唔開，即刻整間司徒超市出嚟係咪啊？點知5%啊，係咪轉頭出嚟消費加大把錢啊？幾開心啊，係嘛？俾我喂，如果21億真係搞私有超市啊，所以嗱，有聽眾們，如果仲係同我講咩有啲好 project 啊，過嚟同我講啊，又話有啲筍嘢益你嚇，跟住咧一齊搞只 NFT 啊，什麼一齊啊，搞個虛擬貨幣咧，嗱呢啲就唔好啦嚇，咁啊即係恕我同台長都庸碌無能，我哋搞唔掂噶啦。你叫我什麼嚇，俾只 number 你，我哋一齊炒高佢，唉唔好啦，你揾黃老師啦，唔好揾我啦。好啦，但係如果你有聽眾話，我想進軍澳門超市得唔得咧？梗得啦，即时揾我嗱，我即刻帮你安排吓，整几间台长或者司徒超市冇问题嘅。咁啊，一定要帮你搞啊。跟住你话喂，澳门啊，想搞间火之神得唔得？咁啊，劝勉你呢排唔好剪啦。澳门除非间火之神餐厅系做两送饭、三送饭啦。咁啊，系嘛，贱物斗穷人，15三个送，实得噶，系咪先？但系问题而家咧。連兩餸飯咧個市場咧都做到飽和啦，因為真係太多人係付唔起錢啦。其實澳門咧嗰個嘅情況咧係斷崖式下降噶，而呢樣嘢咧係大家都唔係好想去面對咯。咁但係呢個係事實嘅，所以喺斷崖式下降嘅情況，其實呢啲博企咧佢冇公司一定有錢啦。即係例如你話何家收埋嘅錢其實好多噶，佢哋我諗佢哋嘅錢咧買埋其他第二間博企都仲得噶。但問題就係而家澳門咁嘅情況之下，佢值唔值得揞埋呢個褲浪底入面嘅錢出嚟嚟到去掹呢一盤呢盤明蝕嘅生意咯？哦，呢、這個唔止明蝕噶啦，我哋應該用一個形容就係無底洞啊！所以你呢樣嘢咧，其實你話係我背負住上市好多股民，其實我諗呢樣嘢，阿龍少同埋阿 Pansy 啊，其實佢哋兩個咧係
點解係最大嘅煩惱？因為你明知道而家一潭死水，亦都短期內係冇任何嘅救援到噶啦。你一係就揞自己荷包，但係自己荷包揞得幾多啊？你真係唔通攞隻杯水車薪擁落去？例如你而家據報，何超瓊據傳300亿身家，香港女首富。300亿，其实如果你拱出嚟，其实你而家喺还数啊、填氹啊，顶得几耐啊？300亿，你而家1亿其实都唔系好多啫嘛。其实你转头，可能你再咁样搞，可能嗰300亿系够你撑嗰两三年，但系两三年后翻唔到呢300亿，咪扑街。咁你又要谂噶啦嘛，系嘛？咁你第二你本身个盘咧，市场上面去集资。去點樣？咁啲人啊，見你個情況一直咁樣落去啊，佢唔係對你澳博失去信心，係對成個澳門失去信心啊。而呢樣嘢咧動搖咗咧個情況咧，就等同香港咧嗰啲 IPO 啊、聯繫匯率嗰啲一樣噶。只要啲人咧對香港同澳門兩個地方冇個信心咧，就玩撚完噶啦。即係呢樣嘢其實係我哋係最心痛噶咯。即係尤其是你話喺澳門嚟計，喺咁短嘅時間賭廳。咁樣收皮，而且個落幕咧，我覺得係唔應該係咁俾佢落幕，因為賭廳你講到佢點樣咩走資啊，點樣唔正規啊，的而且確佢係事實上佢係貢獻咗好多嘅税收啦，亦都係喺博彩業上有好大段時間係嗰、那個佢佔據咗大部分嘅收益啦，同埋佢亦都係養起咗好多人，亦都係帶嚟澳門。即係成個社會好繁榮咯，佢係有揾錢啱嘅，因為你做生意去賺錢，甚至乎賺暴利都係啱嘅，因為生意嚟噶嘛，生意就有機會賺錢賺暴利，都有機會蝕到撲街啦。如果唔係就唔叫生意啦。咁但係你冇理由係夾硬將一啲道德啊、明星上嘅包袱扯落去賭廳度，跟住就哎興高采烈啊！哎賭廳拉齊曬佢哋啱，當日出嚟拍掌歡呼嘅呢群人，你哋澳門人嚟噶，你睇下而家嘅澳門。跟住你唔通你而家又唱又话系因为赌厅衰搞到澳门咁啊？冇玩啦、啊！即系有时咧，我对住有啲人咧系好无语嘅。当你哋今日去慨叹成个社会嘅人冇嘢做，好多人走去做走水货都俾人拉埋啊，走去做送外卖又要抢单，为咗个10000几又要撞车又要什么吓、啊，跌到脚又裂。早排有个交通意外，命都冇咗，后面仲有个。老婆仔女好后生嘅咁样，即系你慨叹啲社会悲剧，成日都闹到人跳楼啊、跳海啊咁样。你其实你哋谂下，其实所有嘢你唔系单一个嘅源头或者成因去导致噶。所以而家你去到见到，哎，啪一声，哦，总统拜拜，跟住你好拜拜，跟住有啲人仲喺度，即系啲态度好似幸灾乐祸咁。系啦，啱啦，执啦执啦，执正啲博企就得噶啦，都冇所谓，仲有博企顶啊嘛。咁如果第日真係有博企，好似我咁讲，有博企拜拜咧，咁嘅时候咁点啊？跟住，我哋第日啊，跟住去到某朝一日，我哋开始又怀念何家噶嘛？我哋唔好咁啦，即系成个社会唔系净系单方面嘅责任咯。所以我觉得呢个时候咧，我更加觉得需要咧，其实即系由行政长官啦，以至其他嘅有啲有名望嘅人啦，其实要出嚟做四个字：团结社会啊！因为其实而家社会嗰、那个成个澳门社会嘅。是好大家都好低落啦，个气氛唔系咁好啦，同埋咧系始终咧系有一种系有啲咧隔岸观火事不关己嘅情况啊。咁但系就必须要同所有听众，尤其是澳门听众讲咧，如果你今日见到咧楼下或者你隔篱屋着火咧，你唔去帮手救佢啊，你唔去帮手拨熄佢啊，迟早烧到埋你屋企啫。跟住你话唔紧要啊，都喺铁闸外面烧啫。咁你谂下喎，佢烧着咗，喂。你入面又唔够氧气，就算我当你屋企永远烧唔着啦，你又会唔够氧气啦，你都出唔到门买食噶，你都系困住咗，你都扑街噶，你只可以你咪擒枪走咯，擒枪走可能会打死噶，所以唔好所有嘢都谂到咧，哎唔关我事啊，甚至乎有啲人，哎我做政府工，哎关我 Q 事，就算赌场啊1蚊收益都冇啊，我个个月一样薪高粮准啦，系咪啊？唔系噶呢个世界，喂好多政府玩唔掂会破产噶。唔奇噶，你唔好以为而家嘅幸福一直以嚟嘅事就系永恒先得噶，即系呢样嘢，阿台长你认唔认同先？我想问下你，认同啦。不过嗱，个一节都好长啊，成个几钟头啊，咁我系有下嘅嘅新闻要讲，所以我哋下一节再翻嚟啊。好，下节翻嚟，开始。今日嚟到呢個火之神啊，咁啊阿朗哥阿文登為我煮咗一味嘅
係咪叫台長的呢個牛扒咧？台長西亞牛扒。嗱、啊，咁我要介紹下呢、這個即係菜式有咩特別之處啊？第一樣嘢，單手可以食嘅，唉，單手都可以食呢個咁滑嘅牛柳，咁、嗯、西亞牛扒。咁咧，跟住有側邊有得嚟虎蝦啦，仲有啲味蛋咧係牛奶啊！非常非常之滑，冇完全冇澱粉質嘅。咁咧就除咗呢個之外咧，仲有面豉湯啦。咁啲味菜咧真係需要非常非常之美味啊！咁大家嚟啦，跟住落嚟啊，一定要點啲味，台長西冷牛扒啊！多謝大家支持廣哥同埋支持梁錦祥風味室同埋佢嘅節目，多謝大家。大家記得訂閱和支持司徒文俊頻道啊！